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要介紹呢個菜係三文魚鬆炒飯，最好用淨飯隔夜飯，三文魚嘅邊角料，飯會比較乾，炒起上嚟更加吸收三文魚味道，營養均衡，都會喺啲炒飯裏面放啲蔬菜。今日用喺做其他菜先剩翻落嚟嘅萵筍，處理好啲三文魚嘅邊角料。如果係有鱗嘅話，清咗鱗最簡單咧，就唔要個魚皮，切薄啲，炒嗰時咧容易熟啲。沖過之後吸乾啲水，等間煎嗰時唔好爆油。三文魚炒飯裏邊，我哋用嘅蔬菜咧，用萵筍。其中嘅原因咧，因為萵筍咧係比較爽口，配落炒飯口感會好啲。層皮去咗佢，5個 mm 厚。咁而家我哋將佢切粒，放落碗度，用鹽醃佢。咁佢醃3分鐘度，出完水之後咧，咁就會更加爽口。醃咗3分鐘嘅萵筍粒，用水沖佢，沖乾咗鹽，細火撲乾佢，一定要好有耐性，火唔好大，唔係炒燶咗噶啦。萵筍粒喺個鑊，我搖佢咧，佢已經唔黐啲鑊咧，咁應該就差唔多噶啦。將個鑊沖佢，因為正話啲萵筍粒咧係有鹽醃過，大火燒乾個鑊裏邊，唔好有水，我哋就落少少油，唔使太多嘅，三文魚會出油嘅。改用中大火開始煎三文魚啦，煮嚟之後煎熟佢。等肉散出嚟，咁就變成魚鬆，開始出油啦。所以將個火較大少少，差唔多熟啦，散啦，轉翻中火，咁嚟到將三文魚炒香佢。呢啲係魚油，對身體咧冇乜害嘅。陣間咧，我哋用魚油嚟炒飯、煎蛋、炒蛋咧。咁就會更加香。三文魚咧就炒得差唔多啦，加啲黑胡椒粒，提前磨成粉，黑胡椒分味係好快會走。魚肉拎出嚟咧，盡量保留啲油喺個鑊裏邊。一陣間拎嚟炒飯同埋炒蛋。但咧，我哋就會用2隻雞蛋，放少少鹽、少少豉油嚟調味。準備炒飯，好多人咧有爭論炒飯時應該放飯炒完再放蛋咧。我嘅做法，蛋放落飯度，飯索埋蛋汁，蛋味更加濃郁。所有啲飯都有啲蛋包住嘅，即係話我哋炒完三文魚之後咧，個鑊裏邊仲有好多油。而家就利用呢啲油，咁但係我哋今日嘅飯會比較多，就會再加多少少油。開大火將個鑊整熱佢。用中大火或者中火將啲飯炒熟。啲飯咧已經索晒文魚油，好香嘅三文魚味，已經開始鬆散。將我哋三文魚萵筍粒倒翻落去。我加多少少豉油，因為我哋啲蛋落嘅豉油啊唔係好多。三文魚炒飯可以上碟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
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